好啦，余 Sir 咧就今日咧就主要咧嚟睇得體育園咧，就係、去睇一個叫共振之靈啊。繼上次嗰個半球體嗰個恒定碌咧，又再一次睇另一個嘅 show 啊。咁咧先落下邊，原來咧體育園咧喺農曆新年前咧就有個市集啊。咁啊睇下多唔多嘢睇先，因為今日咧都唔係旺嘅時間，咁所以咧就都唔係好多人啊。花就有少少啦，啊，不過好似係啲假花嚟嘅喎，啊，好似係啊。咁咧就有啲年糕都有嘅甜品咯，啊，豬手工房啊，係咪食豬手啊？有得係喎，有茶賣啊，有啲烤魚乾，不過價錢就見仁見智啦。再行一段啊，前邊餐廳隔離啊，有啲揮春喎、利是封酒，哇！有啲好有中國特色嘅衫，仲有一啲精品DIY 嗰啲嘢喎，好似係揮春利是封，揮春張張都唔同㗎，自己寫自己畫㗎。哦，自己寫自己畫，係DIY 嗰啲嘅嘢啦，又係啲公仔好似都幾靚喎，冰糖葫蘆食得㗎，入邊有呢啲擺嘅哦，有熱狗喎，喺邊度有得賣啊？而家有得賣。哦，花真定假嘅咧？真嘅應該真嘅呢啲賣咗啦。開到幾時啊？我拍呢套片咧就係都水尾咁滯啊，我就行上去睇啦，嗰個共振之靈啦。好啦，咁咧就係體育園 B 閘口見到啦，呢個半球體就係我要入去嘅地方啦，唔使錢透過 KKday 訂嘅，免費，最多可以一次訂6張飛，我就一個人入嚟啫5點鐘到嗰陣時，呢個就係簡單嘅介紹。呢座嘢叫圓圓堂，我而家入到嚟啦，enjoy 一下先。
個地下震緊㗎。果然係共振之靈。哇！地動山搖啊！啦，咁咧就半個鐘頭到啦，其實可以再
瞓耐啲嘅，不過夠皮啦，拜拜。咁咧就都差唔多啦，咁我都睇咗好耐啊，超過半個鐘頭。其實可以任睇幾耐都得嘅，咁就夠皮啦。好，出翻嚟啦，咁咧就個感覺咧好似去咗外太空一樣啊！咁咧就同埋咧個地下咧有啲震動嘅感覺，果然係共振之靈啊！咁值得一睇嘅。不過15號已經完結，同埋所有嘅票已經透過 KKday 訂晒啦，冇飛咯。下次啦，3月有另一個作品啊，到時大家要留意啦。拜拜。